好，歡迎大家咧又收睇我哋嘅《夕陽之歌》。今日嚟到恒興咧，又要麻煩啊君哥黑哥有啲好嘢介紹俾大家。因為咧點解咧？嗰啲觀眾咧有陣時咧就即係寫信嚟啊，或者咧發嗰啲短信咧問我哋啊嘛。咁啊嗰啲藥係點樣嚟㗎咁樣咧？最緊要就係咁咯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希望介紹到一啲好嘅靚嘅中藥俾大家咧，就等大家個心咧食得安心，就唔知會唔會咧食錯咁啊嘛。咁所以咧放心啊，如果你哋嚟咧揾阿君哥咧，嗰啲藥咧就包你咧食得安心咁啊。好啦，咁啊介紹啲乜嘢先？今日我哋講黃精。黃精大導演啊？唔係嗰個係一個人啊，呢個係我哋講黃精，係呢個係藥嚟㗎。嗰個此精啊不同彼精。咁咧就呢啲係生黃精，擺喺面前嘅呢啲係生嘅，未曾製出嚟嘅。咁好多人咧就以為佢係嗰個海玉竹，亦有部分嘅商戶咧當佢海玉竹賣㗎。真係啊！不過佢係黃色嘅喎，所以係啊。佢因為我啲舊嘢係擺舊咗嘅，因為我一路製咧留翻啲舊生嘅喺度咧，俾大家認識。因為新鮮啲嘅時候咧，嗰個顏色係淺黃㗎，咁就越擺就越黑。咁點解今日要講黃精啊？咁有一個問題咧，嗱，我曾經咧嫌麻煩，因為佢真係單係浸同埋蒸啊，大概30個鐘頭，哇，好耐。咁於是話好早期咧，我就買一啲製成品翻嚟做，買一啲製成品翻嚟，就賣俾啲客。咁但係發覺咧，佢哋製唔透啊。嗱，呢啲經過製透咗嘅黃精係全黑㗎，呢啲係未切㗎，切出嚟就係全黑色㗎。因為嗰個膽啊，即係佢立俾落，佢用黑豆同埋黃酒去製嘅。咁入晒色，入到透咧，熟透㗎嘛，佢就唔會見到黃色㗎。見到黃色係表示製唔透。咁生黃精係帶微毒㗎喎，生黃精帶微毒㗎喎。咁佢有啲人咧就以為哇呢啲好啊，呢啲海玉竹啊，咁其實錯㗎。咁我今日講俾大家聽，認真啊，你唔好以為搣開我唔識咩叫做黃精熟地喎，以為搣開或者見到黃精啊，呢個肯定係黃精啊咁樣。嗱，你咁樣係錯㗎。嗱，佢個底係真係黃精嚟㗎。問題咧，佢喺製嘅過程中咧，佢製得唔透，你先會見到黃色㗎。佢最主要咧製個時間夠咧，佢個特點係軟嘅個心。譬如個心咧軟咧，佢本身咧就好似經過一個製作過程，長時間製作心軟起糖嘅。起糖啊！但係咧可以食㗎。呢啲咧，石哥就咁食啊！嗱，呢啲係冇，好多人買嚟就咁食。糖啊嘛，佢未出糖同埋未出油，未起糖，未起糖啊！我哋蒸成20個鐘嘅時間到佢出糖啊！食得好好食㗎，好好食㗎！好多啲女士咧走埋嚟咧買咗3幾斤就即刻切嚟1片2片咁咧，就擺喺個手袋度，得閒攞片食下。佢買咗翻屋企咧，點㗎？買咗翻屋企就甜。嗰個係甜味，係甜味。另外有一個環境就係咁嘅，嗱，就邊度唔好講，有啲喺上邊自己製作落嚟，或者點解想佢特別好食咧？加糖，嗱，最麻煩再加啲糖落去。係啊，咁咪嗱，嗰個加糖係好罩忌嘅，因為點解啦？其實咧黃精咧就係有降糖尿㗎，消渴症啊！我查過佢係可以長期食用咧，防止個消渴症。消渴症係即係糖尿病。你加糖落去咧，你害死嗰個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人唔知道佢自己糖尿㗎，一路係咁食咧，以為呢啲又會減糖。係啊，以為可以醫個糖尿病，其實就害死人㗎。所以今日重點咧，頭先講個製唔製得透有一個重點，第二點就係要無糖去製㗎。佢自身出嘅糖起糖啊，會自身出嘅糖係幫助你減退嗰個消渴症㗎，嗰個糖尿病㗎。同時因為黃精咧係補氣養陰，養陰緊。係啊，健脾
潤肝㗎、潤肺、益腎㗎、補腎㗎。好似你話肺燥乾咳啊、腰膝酸軟啊，咁呢啲咧食咗黃精咧就係可以咁講，都係對症下藥。我唔係講到個藥，我當佢係一啲湯料啦。因為你話點樣配搭呢啲係中醫師嘅，但係咧我係佢自己本身嘅功效嚟嘅啫。係啊，我哋今日講主要係講出佢制唔制得透，同埋咧市面上的確好多有人制黃精嘅時間咧落糖。嗱，呢個唔加得糖嘅。咁我做呢個方法咧，我呢一個加工嘅方法咧係最傳統嘅，入行就係咁做噶啦。而台灣今日咧製黃精都係呢個方法，因為台灣咧本身呢個黃精嘅產地喺產於中國嘅東北啦、東北、華北、西北、華中地區啊。台灣本身冇黃精做，冇黃精做好多嘅，佢產區有好多個。只有華南地區就冇嘅，咁就台灣嘅係廣西有。廣西就唔嘅華西叫西北咯，西北地區有㗎，係廣西啊、華南就雲南都冇有。嗱，陝西就出好多嘅。陝西係，咁所以咧，台灣做呢一個做製黃精嘅方法都係我呢個方法嚟，因為呢個係呢個一路以來大家都係用呢個方法去製。你頭先講嗰啲咩肺燥啊，嗰啲咩養陰啊、益腎啊嗰啲，好似係幾啱我喎，冚唪唥。可以嗱，有啲人咧就我面前有啲切開咗㗎，好多人咧，煲湯麻煩咧，就咁食得唔得啊？坤哥話得，即刻切。所以佢哋好多時買咗翻嚟咧，買就即刻切開，中間就係黑色㗎啦，中間黑色㗎啦。呢個先係製透啊嘛。嗱，我可以即刻切開俾你睇嘅，都係黑㗎。即係本來就咁嘅。本來就咁嘅，仲要係啊，製完就咁樣啦。就變咗咁。係。咁呢個即係成套嗰個需要落料嗰啲汁液全部入晒去。咁我真係經過20個鐘頭慢火蒸啊，浸20個鐘。咁最少要蒸10個鐘，睇下佢仲未透嘅，仲有黃色嘅，再要焗佢10個鐘，差唔多最完美都係要40個鐘。佢咁大嚿啊，要浸到入心，你有好長時間嘅。浸入心就不特止，仲要蒸氣入心。切開嚟浸啊嘛，得唔得啊？唔係唔得，浸成嚿擺落去浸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切得太散咧，佢本身佢嘅啲功用有啲流失咗喺水嗰度啊，嗰啲汁液嗰度啊，嗰啲汁液你用唔晒，始終你最後倒咗佢就冇意思啊。咁啊，所以咧成嚿去製咗熟透，咁個精華喺裡面冇流失到，作用就係咁。咁你頭先講話係啊，我切開佢咪快啲啦，的確係快好多啊。但係蒸到你覺得冇用嘅一嚿廢一嚿嘢，即係一嚿唔知做嚟做乜。煲湯咁。冇錯，嚿豬肉擺落去啦。有好味啲嘅，仲有啊！你成嚿豬肉煲好個湯拎出嚟切咧，好鬼香㗎！你有冇話唔一樣？你切散晒嚿豬肉咧，撈上嚟冇咗香味。我哋肉一樣㗎，一樣㗎。嗰嚿豬踭我哋成日煲湯豬踭啊，煲好咗撈起佢嚇，我一切落去話，嗰陣豬香味啊，鐵殼鼻香啊，特別好食。呢個都係呢個黃精製藥都係一樣，唔好以為話喂我哋切咗佢哋製咪入心咯咁。有時啲嘢你反適得其反啊，將嗰啲嘢流失晒，佢熄咗落啲水度啊嘛。係啊，咁啊好啦，大家去執藥或者買嘅時候就留意啦。喂，我唔識喎，我見到黃色先係喎。咁有時咧，唔係佢的確係黃色係黃精嚟嘅。咁問題咧，佢係製唔透佢嚇，同埋咧生係黃色嘅，係咁咪好，仲黃啲㗎啦。呢個擺舊咗。仲要淺啲嘅，係啊，仲淺啲。類似啊，係。淺啊，個淺嗰啲有毒啲嘛？唔係，佢好輕嘅微毒啊，即係好似好多集以前，我初講炒藍豆，有一個可能係同行啩，佢話我多鬼魚啊，做炒作啦，炒乜鬼啊？你襟擺啲啫，乜。喂，藍豆同扁豆生㗎嚇，都係有微毒㗎。炒咗之後咧，嗰啲毒就冇咗。等於你製透個黃精，你食落係有用㗎，就係對身體有益嘅。但係你用生黃精就當海肉粥賣咧，你煲咗個湯出嚟咧，越食就越麻煩啦。你以為話呢啲好啊，大嚿靚啊咁錯啊！
嚇，個肉都唔即係食得多就咁樣。係啊，救護車嚟啦，救傷車話：哇，救傷車，唉，即係唔係我好輕微嘅啫，係好輕微，好輕微嘅。都唔希望有啲毒素儲喺個身。係啊，你一路食累積累。我睇呢啲。嗱，點解啲植物要有微毒素咧？佢係自我保護嘅。自我保護啱啊！即係佢本身喺地下生長嗰陣時咧，有啲細菌侵啊，或者有啲蛇道鼠咬佢咧，冇錯。佢有個微毒素咧，嗰啲嘢唔敢食。冇錯，好多植物同埋嗰個根莖類嗰啲嘢都係一樣，一樣。你唔使講你淮山啊、芋頭啊嗰啲，你又好明白㗎啦。蓮子都係㗎，蓮子個蓮子心都係有微毒㗎。哦，蓮子心啊都係有微毒㗎。咁樣㗎嘛。啊，所以植物咧，我哋製藥咧一定要講話，喂點樣個令到嗰啲毒素去咗，而又令到使用者、消費者得到好處，呢個係重點嚟㗎。即係唔好話喂，我就貪佢甜啲喎，落啲糖啦，咁啊害死人嗱。佢咁嘅，因為好多植物咧炮製嗰啲嘢咧，將啲雜質同埋嗰啲毒素啊，佢本身帶有毒素嗰啲清除咗。清除咗㗎。你好簡單啦，你蒸個芋頭，未蒸嗰陣時你刨皮咧手痕嘅，你蒸熟咗佢之後咧，你剝嗰陣皮冇嘢嘅。哦，咁你又明白啦，大家都明白呢個道理。所以點解要製藥？即係有啲話喺片，我記得有個三個。粗口嚟㗎，唔好講啦，嗰三個乜啦咁樣啊，乜嘢都話製藥咁。你識條鐵咩？我喺度咁講，你識條鐵咩？你知唔知乜嘢係有毒㗎？點解要製啊？識條鐵唔出得街㗎。啊！但我呢句説話可以出街喎，電視劇有講喎。但係如果我講粗口就唔出得街嘅，卒之你係剪鬼咗咁啊，冇講啦，係嘛？啊，咁啊好啦，咁最簡單呢個黃精咧，好啦，黃精杞子紅棗啦，最常見係溫補㗎。譬如而家啲女人啊，手腳冰冷啊，氣色唔好啊，咁啊經常用呢三樣嘢。咁食素嘅人咧，就更啱添，因為點解？我唔需要落肉啊嘛。係。咁就係黃精杞子紅棗，都話好好飲呢個湯。哦。呢個茶又好，湯又好好飲㗎。係。咁你話我煲肉得唔得？咁啊梗係好啦，咁啊加多啲要健脾啊，加多啲淮山啊。淮山、蓮子啊、百合啊百合嗰啲去煲烏雞。哦，你用烏雞，烏雞係啊，咪嗱烏雞唔燥火啊。哦。嚇，烏雞好養陰同埋唔燥火㗎。另外呢個湯咧，好好飲。擺隻細啲嘅烏雞係啊，可以夠啦。一兩個人飲啊啱啦。但其實烏雞就唔係主角嚟嘅，主角係黃精。咁你吊起個味咧，就令到大家嗰個有感興趣去飲啊。咁啊〜勤力啲煲咯，咪會咁樣咯，係嘛？咁飲咗精神。冇錯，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佢話：冬天吃黃精啊，全年一身輕啊！哦，全年一身輕嘅意思話，我冇病啊，行步路都快啲啊嘛，精神爽。依家開始夏天喎，我就叫大家冬天吃黃精，就全年一身輕，有呢句説話㗎，真㗎，係。咁都啱啦，唉，總言之嗱，你大家知啦嚇。啊！聽咗阿坤哥話黑哥啲介紹，知道點樣去買黃精先，起碼買到啲好嘅嘢咧。但係認識一樣真正係傳統製作先得，唔能夠胡亂加嘢落去嘅。哦，你加糖係好大忌嘅。一入口就知㗎啦，加唔加糖同埋。喂，頭先好食啊！啊，真係好食啊！可以就咁食啊！好多人買到即刻切片。幾斤喺度咁切就帶翻上去啊！啲國內嗰好多人落嚟買，係本地都有。有興趣嘅揾阿坤哥買翻啲啦嚇！好啦，咁啊節目時間定都差唔多㗎啦。咁啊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咧，俾個點讚我哋啦嚇！咁啊傳閱啊，咁啊或者訂閱都得嘅。唉，咁啊多謝你哋嘅捧場啊！多謝。話下一次咧又會有啲新嘢介紹。係啊，好嘢介紹。有好嘢。咁啊到時再同大家見面啦嚇！拜拜。拜拜。